大家好，歡迎大家收睇我哋雲偶爾 channel， 我係 Jojo。今期咧帶大家嚟到咗我哋中山嘅深中通道落腳點嘅第一站，呢度咧係一個新盤嚟噶，就係我哋嘅永富明珠1號啦。咁現時咧發展商搞緊一個大優惠啦，單價低至9字頭就可以上車到呢一個屋苑噶啦。咁現時咧買呢度嘅話咧，發展商咧係送你6重嘅一個大禮包噶啦。佢咧第一個咧就係咧有一個現場嘅一個砸金蛋嘅抽家電嘅一個大禮包啦，第二個咧就係咧享受一個5年嘅一個車位使用權啦，第三個咧就係現場咧抽獎活動啦，咁第四個咧就係我哋開盤一個特惠價嚟嘅，咁第五個咧就係咧佢再送你24個月嘅物業管理費啦，跟住然之後第五個咧，咁如果你喺5·1期間咧去成交買咗呢度嘅話咧，咁佢就有現場一個繽紛嘅一個活動俾你嘅。咁我哋咧事不宜遲啦，即刻帶大家入去呢個新盤入邊咧了解一下嘅，走。我依家咧現時身處位置咧就係喺我哋嘅屋苑出邊呢條路呢度啦，咁同大家咧簡單咁介紹一下屋苑嘅一個交通配置嘅。咁我哋嘅屋苑咧，佢咧係坐落於我哋中山火炬嘅明珠路以及我哋嘅日仙路嘅交匯處嘅。咁咧講明啦，佢呢度咧係喺我哋嘅火炬中心地帶啦，所以咧佢翻香港啦係有多種交通工具可以翻到去嗰邊嘅。咁先同大家講下有啲咩交通工具咧翻到去我哋嘅香港嗰邊先啦，因為咧呢度咧大家都知道啦，南朗同埋我哋嘅火炬區咧係非常之近我哋嘅深中通道嘅，所以呢度咧屋苑揸車咧5分鐘左右咧就可以上到我哋嘅港澳高速啦。咁上呢條高速咧，經過我哋深中通道咧，就可以快速接駁到我哋嘅深圳灣口岸嘅。全程揸車咧都係45分鐘嘅時間嘅。咁除咗呢一個交通工具之外咧，咁我哋咧去客運碼頭咧都係十分之近嘅，大概咧半個鐘左右嘅車程咧就可以到客運碼頭噶啦。咁到咗客運碼頭之後咧，搭船翻香港嘅中港城咧，全程都係1個鐘嘅時間嘅啫。咁以上咧都係我哋嘅一個交通工具翻去嘅。咁其實咧高鐵翻去咧都係非常之便利嘅，因為我哋周邊咧7公里內咧就係一個高鐵站啊，就係我哋嘅中山站嘅。坐呢個中山站咧翻到我哋香港嘅 Austin 啦，全程都係個半鐘左右嘅時間嘅。咁距離我哋項目嘅話咧，都係有一個直通巴士站嘅，大概2.8公里啦，就可以到達我哋太陽城商圈嗰邊咧，搭一個港澳直通巴士站翻香港每一個區嘅。咁揸車嘅話咧，從屋苑去到嗰邊太陽城咧，都係5分鐘嘅時間嘅啫。咁以上就係我哋成個屋苑嘅交通配置啊。咁你哋可以俾個鏡頭大家睇下啦。咁屋苑因為佢新整嘅，依家都仲響度加急咁起緊。不過好多棟咧，基本每一棟咧都已經封晒頂噶啦。咁你哋可以睇到咧，屋苑周邊咧佢係冇咩商業嘅，即係啲食肆啊、生鮮超市店啊、生果店啊、便利店都冇嘅。咁只有咧對面咧，佢係一個舊小區嚟嘅。咁舊小區嘅樓下呢度咧，都係一啲整胎啊，同埋咧仲有一啲咁嘅養車啦，仲有洗車嘅地方嘅，只有呢啲咁嘅地方嘅。咁我哋等陣咧再揸車咧，大概5分鐘，我哋試下揸車去附近嘅太陽城商圈啦，睇下嗰度有啲咩嘅。依家咧就嚟到咗我哋嘅太陽城商圈啦。咁其實咧資料包嗰度同埋銷售講嘅嘢咧係唔可以信㗎。佢哋話咧揸車5分鐘，我啱啱咧揸車過嚟咧係10分鐘嘅。咁其實咧屋苑咧佢嘅背後咧行路5分鐘啦。大概揸車2分鐘咧就係一個商圈嘅啦，就係嗰個富民商業廣場嗰度嘅。咁嗰度就係喺屋苑嘅背後嘅啫，行路都可以去到噶啦。咁呢度嘅商圈咧就係火炬咧佢嘅一個大型嘅商圈嘅。咁揸車大概10分鐘啦，2.7公里嘅過嚟。咁呢邊咧係好多嘢食嘅。咁有時你哋嚟中山咧喺度揾嘢食咧，唔知去邊食嘢咧都可以過嚟呢邊。呢度係有一個火鍋店。咁呢個火鍋店咧 set 到咧設計得都幾靚，可以適合啲女仔過嚟打卡嘅。咁呢邊其實咧佢嘅食肆係非常之豐富嘅，可以講係咧應有盡有，無論係連鎖店啦，定係啲食啲平嘢嘅街邊嗰啲攤位咧，都係非常之多。嗱，先俾你哋睇下商圈入邊嘅嘢食先。嗱，有邊食客啦、趙記成全啦，呢啲中式糖水嘅。咁其實咧必勝客唔使多講啦，好多分店嘅。咁我哋趙記成全咧喺中山呢邊咧都有好多分店嘅。我記得咧有一次我帶客咧。佢都係特登過到嚟趙記呢邊咧食嗰個雙皮奶啊，因為佢話咧喺香港嗰邊食一個雙皮奶太貴啦，咁但係嚟到中山呢邊咧食一個雙皮奶咧都係8蚊左右嘅人仔嘅。咁呢邊咧就係食啲飯團啦，咁佢係有好多食肆嘅，咁都有茶飲店嘅。唉，呢個天真係講話落雨就落雨。
點解真係要擔遮都要睇呢個盤咧？就係因為佢真係太新啦呢一個盤，而且我都想趁一波第一波咁去影呢一個樓盤。咁其實啱先我哋影嗰陣時咧，雨係停咗啊，但係佢突然間咧行到嚟商圈呢邊咧，佢又落翻雨喎。咁呢度咧都係有翻我哋嘅港澳直通巴嘅。我啱先已經見到啦啦，喺綠色嗰度啊，港澳直通巴就係綠色嗰度嗰一塊響到嗰一度係上車點。咁呢邊嘅話咧係啦。就係嗰度，咁呢邊嘅話咧，全部咩螺絲粉啦、半粉啦、coffee 啊，全部都已經係齊晒噶啦。咁如果你嚟呢邊嘅話咧，你以後入住咗呢個商圈咧，揸車大概10分鐘以內咧就可以到呢個大型嘅商圈噶啦。咁呢度咧係一共分5層嘅，咁就連咧簡愛家居咧都係喺呢度上邊係有嘅啦。咁簡愛家居咧我就唔需要多講咧，因為大家都知啊。咁呢度咧都係有一個超市嘅，嗰個沃爾瑪嗰個超市啊。咁嗰個超市咧都係大家都知道噶啦，因為佢嗰邊咧都係比較出名嘅。咁呢度咧都有啲水果店啊，咁佢都有啲設翻啲攤位俾我哋用嘅。哇，好想食嗰個冰糖葫蘆，睇下大概幾錢先，我睇下，好鬼食。咁佢呢度嘅冰糖葫蘆咧，佢價格都比較平嘅，都係10蚊到20蚊左右啦。咁20蚊咧係隨便揀啲細嘅，就5寸嘅。咁跟住佢呢個水果混搭嘅話咧係12蚊1寸嘅。咁其實我係好中意食呢啲，等我影完再過嚟買1寸，先做咗啲正事先。咁我哋先行下啦。咁我就每一層去行下呢個商場有咩啦。咁我就行第一層睇下有啲咩影俾大家睇大概嘅吓。咁我哋行上去。係咪有一個國美嗰個家電？我啱先喺嗰度見到。其實我係好少嚟呢一個商圈嘅，因為我唔係住火炬呢邊嘅，所以話就好少嚟行呢度。嗱，咁呢邊嘅出邊咧係有嗰個果切啦，同埋水果撈嘅。咁呢邊咧就係有翻啲花店啦，同埋皇上皇啦。咁皇上皇嘅話咧都係好多分店嘅。咁佢係俾你哋睇下先，呢度都有 KFC 啊，爐子牛雜。哇，好多嘢食啊！呢度好似去咗一啲美食街咁嘅感覺。嗱，咁呢個皇上皇嘅話咧，咁我唔知香港嘅朋友仔咧有冇聽過啦。咁其實呢度咧，佢大概食嘅嘢咧都係嗰啲咩鴨類啊，咩鴨脖啦，仲有佢嘅嗰啲鴨腿啦，呢啲各種各樣嘅嘢食嘅。咁佢大概嘅價格咧都係33蚊啦，有19.9嘅，咁係佢嘅鴨雞翼尖嚟嘅。呢啲都係佢啲價格嚟嘅，咁佢係好多味道嘅，亦都有啲素菜啦，俾翻俾我哋食嘅。咁我哋再行下入嚟，呢度就係嗰個食雞扒嘅地方，買衫呢啲特賣場。嗰度前邊係一個城市展廳，我哋睇下入邊係有咩嘅先。哇，好涼爽啊！今日天氣真係實在太焗啦，呢啲天氣。咁呢邊咧係有翻我哋港龍一個分店啦，仲有酷生阿姨啊。嗱，1樓大概就係咁啦，有一個賣眼鏡嘅地方。真係有國美電器啊！嗱，喺呢度國美電器。咁呢度1樓咧大概就係咁，我哋大概俾你哋展示一下嘅。咁呢度係小朋友玩嘅嘢啦，嘢飲嘅一個茶飲店啦。咁呢度係有雪糕啦，有華夫餅啦等等呢啲嘅。咁佢價格都唔會好貴嘅，價格都係響10蚊啊、13蚊左右嘅，12蚊、14蚊咁。呢啲都係價格嚟，哇！睇到好似好正咁，好想食啊！快啲派完佢去食少少嘢。咁呢度咧都係有啲藥店啦，同埋我哋嘅 Miniso 啦。咁前邊都有一啲食嘢嘅地方嘅。咁其實好長嘅呢條街。咁我哋就唔一一展示啦，因為太長啦呢條街。講完嘅話，我條視頻成40分鐘都得啦。咁我哋就到呢度啦。咁即刻帶大家咧去翻我哋屋苑入邊睇翻佢嘅內園設計同埋我哋嘅示範單位嘅。咁我依家咧就行到嚟我哋嘅屋苑正門口呢度啦。咁大家咧有冇覺得咧佢呢個屋苑咧嘅正門口設計到咧好恢宏大氣嘅？咁可以睇到我左右兩邊咧佢都 set 咗一啲水景啦，同埋羅漢松啦，仲有一啲鳳凰木嘅一啲即係過百種嘅一啲比較珍貴啊，同埋比較貴啲嘅一啲綠化嘅。咁你都可以睇到啦，因為我哋都知道啦，羅漢松咧，因為佢嘅意語咧係非常之吉利啦，同埋意語都非常之好嘅。咁我哋帶大家咧入去咧我哋嘅一個內園入邊參觀一下嘅。咁呢度咧總佔地面積咧係咧成18萬平方米嘅。咁但係咧單佢呢個園林嘅綠化咧就已經 set 咗咧係1.8萬噶啦佔地啦。我係好少屋苑咧可以做到咧，即係
佢嘅一個花園佔地啦係咁大嘅。因為呢一個盤咧，佢咧一共咧係由8棟嘅住宅啦，同埋咧一棟嘅一個公共配套啦，仲有咧一棟嘅我哋嘅星級酒店啦、商業街啦，同埋幼兒園嘅。咁佢暫時咧嗰個商業街咧仲未整好嘅，到時整好咗咧，我哋再嚟呢度咧拍翻一期視頻嘅。咁大家都可以睇到啦，因為我覺得咧嗱，你呢度就係佢入戶，即係一入門口咧，每一個來訪咧都會登記嘅。咁呢度咧就係我哋嘅正門口呢度啦。有冇覺得咧？Jojo 覺得即係自己入咗嚟之後咧，瞬間升咗一個 level 嘅，因為呢度嘅話咧，佢周邊俾我感覺真係好大氣、好高級嘅感覺啦，即係好似自己去咗啲高級會所嘅感覺。嗱，自己睇兩邊同埋成個園林入邊咧，佢都已經做好晒噶啦。咁係咧種植咗過百種嘅一個綠化嘅，你自己可以睇到嘅。嗱，佢嘅中庭位置呢度就係我哋中庭位置，即係一入嚟呢度咧，佢咧係設咗一個大嘅水景嘅。咁聽講呢度呢個水景咧係咧佢8棟入邊咧有一啲即係有一啲戶數咧都可以望落嚟，可以望到一個水景嘅，即係陽台門嗰度嘅。咁我哋咧再行下睇下去我哋嘅一個示範單位，好似係嗰邊嘅。嗱，咁我哋俾個愛立面俾大家睇下先啦。咁愛立面咧，佢呢度咧係咧 sell 咧佢一個比較闊嘅一個樓間距嘅，佢呢度嘅樓間距咧係超130米嘅。嗱，俾個感覺你哋自己去睇下，感受一下係幾闊嘅。咁呢度咧現時咧佢咧賣緊主推嘅咧就係我哋6棟嘅。咁6棟嗰邊咧在售面積咧就係107啦，同埋119啦、139嘅4棟5房嘅。呢度主推戶型咧就係 N+1戶型嘅。咁我哋依家係佢寫住個即係嗰個示範單位係喺呢度嘅。咁我哋先上去示範單位嗰度。咁同埋咧，仲要講下呢度啦。佢每一棟咧嘅1樓咧都係做一個架空層嘅。咁架空層嘅話咧，日後咧佢會打造翻一啲飯會所，唔同主題嘅全齡段嘅飯會所咧，俾我哋啲業主用噶。咁到時咧，嗱嗰邊嗰度圍起身嗰一度咧，咁佢到時咧就係做一啲即係佢係做翻啲無邊際嘅雙泳池啦，咁仲有一啲會所啦，同埋咧羽毛球場啦，呢度都係有嘅。嗱，6棟就喺呢度啦。咁我哋行過去睇下，我都想睇下佢個游泳池嘅位置啊。咁佢嘅資料包咧，即係我啱啱先了解到咧，咁佢嗰個游泳池係 set 咗喺嗰邊嘅。咁可能佢依家咧仲響到，我唔知佢呢度圍起身嗰度係整好未呢個泳池。如果整好嘅話咧，就可以影得到俾你哋睇。就係呢度上邊啦。咁有冇發現咧？佢係冇嗰啲兒童樂園嘅嘢，係 set 咗響邊度咧？哦，應該係響後邊嗰度兒童樂園 set 嘅玩嘅嘢，應該響嗰邊吧。跟住泳池我冇諗錯，應該就係中間呢度圍起身，可能佢未整好啊，所以未影到。等我哋咧上去嘅示範單位嘅陽台望落嚟，睇下可唔可以望到嘅泳池吧。咁呢度就係6棟啦。嗱，呢度咧全部都已經起好晒噶啦，咁佢就唔會有嗰啲咁嘅感覺，就係樓望樓嘅感覺，佢就唔會有嘅，因為佢樓間佢咧實在係太闊啦，同埋佢周邊啲樓咧都唔會話好高嘅。好，我哋上去睇下，咁呢邊咧係2 lift 4伙嘅。咁佢咧係有2種選擇，有清水房啦，同埋有我哋嘅精裝修嘅。咁現時咧清水房嘅價格係9300啦，到我哋1萬蚊左右，11000左右嘅。咁佢帶精裝修嘅話咧就係10100到12000嘅，係帶精裝修，差別都唔會好大嘅。咁我哋入到嚟呢度咧，其實有啲星級酒店嘅感覺啊！我哋嚟呢度俾大家影下，俾大家睇。現時佢呢度係未擺裝修，即係未擺嗰啲咁嘅家私。即係未擺嗰啲嘢，即係未擺啲家具喺呢度裝飾呢度嘅。咁佢大概就係咁嘅位置啦。佢大堂都係整到咁嘅，咁超6米高嘅一個高度噶。佢啲燈已經整好晒，基本嘅嘢都已經整好晒啦。咁我哋再嚟影下佢呢邊嘅。咁呢度咧，佢咧係拍卡啦，同埋人面識別啦。咁呢度咧都係有密碼，輸入密碼都得嘅。咁開一個入，即係每一座樓宇下邊都係有呢個嘅。哦，咁佢內緣我哋都可以俾影下。嗱，佢每一座都係好闊嘅，全部都喺度。嗱，咁佢依家嗰邊仲未起好啊，仲喺度圍住。咁呢一棟嘅話咧，佢啱先我就問咗啦，呢一棟咧佢咧就係起緊一個商業嘅嘢嘅，咁佢嘅商場啦就係起咗喺呢度嘅。咁我哋再行翻上去睇下先，睇下佢一個總高樓層嘅。我哋依家上去按下佢個 lift 先。總高樓層咧係25樓嘅。
好啦，我哋依家先上去示範單位就唔影住啦。依家咧上到嚟我哋嘅示範單位，先帶大家睇一個107方嘅。咁107方咧係做咗3+1房間嘅。咁一入嚟呢度咧，呢一間房咧係唔計 size 贈送俾你嘅。咁雖然呢個房咧有啲細嘅，咁但係勝在佢係唔計 size 贈送俾我哋噶嘛。咁呢度嘅話咧，佢咧係可以擺到一張床嘅，你都可以好似佢咁設計一個茶室，或者做一個雜物房啦，或者做一個即係放啲鞋櫃啊，我哋換鞋嘅地方都得嘅。咁呢度咧再行入嚟咧，大家可以睇到啦，佢嘅廳嘅話咧，107方嘅話咧，好似顯得個廳咧有啲細咁。我哋先睇下佢嘅廚房位置點嘅。咁廚房位置嘅話咧，咁佢係做一個 U 型嘅一個廚房設計啦。咁佢到時清水房嘅話咧就係毛坯嘅。咁但係咧，如果你係揀精裝修嘅話咧，咁佢嘅牆身啦、地板啦，同埋啲平時嗰啲趟門啊，仲有我哋衛生間嘅嘢咧，都係有標配翻俾你嘅。燈咧就係吸頂燈嚟噶啦。咁呢度嘅廚房嘅話咧，咁佢係有一半嘅面積咧，呢度佢本身咧係一個圍起身嘅，係生活陽台嘅位置嘅。咁呢個生活陽台咧就係送俾你嘅一個面積嚟嘅。咁只係咧佢呢個戶型咧係打通咗生活陽台，攞嚟做埋我哋廚房嘅位置嘅。咁呢邊係預留一個明窗俾我哋嘅，係啦。咁呢度基本上佢有嘅嘢都係普普通通咁咯，中規中矩啦。咁呢邊就係我哋嘅餐客廳一體化嘅飯廳啦。咁呢個飯廳其實我覺得有啲窄咗啲。107方嘅飯廳喎，其實人哋80幾方、90幾方都可以做到咁嘅飯廳啦，係咪啊？呢個我覺得麻麻地咯，大家自己睇下。咁呢度就係我哋個客廳位置啊。點解我要話佢呢一個客廳好窄咧？俾我嘅感覺一啲都唔大氣啊！嗱，自己睇啦，呢個客廳咧，咁我行一步就1米左右啦。咁呢個客廳咧係3.5米左右嘅一個開間嘅。嗱，我坐落嚟俾你哋感受一下，我哋嘅梳化正常嘅一個闊度係咁闊噶嘛。咁我坐喺呢度嘅話，電視機就喺我前邊啦。咁你哋自己睇下一個距離啦，我覺得係開間真係麻麻地嘅。咁我哋再行翻過嚟先。嗱，呢度就係我哋嘅一個陽台啦。咁佢陽台咧就計依度到依度嘅話咧，大概係2米左右嘅。咁但係咧計翻我哋依邊開始啦。呢度開始佢有一個贈送嘅，呢度嘅深度嘅話咧，連埋嗰邊嘅話咧係有6米左右一個長度嘅。咁但係呢一忽嘅話咧，送俾你咧，你又唔知做啲咩好，只可以種下菜啊，種下啲綠化咯。咁其實佢可以選擇咧，將個牆咧，將間房咧面積咧揼埋佢出嚟咧，會好啲嘅。唔知係咪因為佢呢埲牆可能係一個承重牆嚟嘅，所以就揼唔走啊？咁我哋再望翻出去，因為我哋現時身處係示範單位啦，佢5樓嘅啫，望出去嘅景觀可能比較矮啲嘅。咁呢度咧，佢咧就望翻呢邊嘅話咧，咁佢就係一個望翻我哋對面啲舊樓啊、舊小區啊。咁但係呢啲舊小區全部都已經固定好晒噶啦，所以嘅話咧，你買呢一邊嘅戶型嘅話咧，咁佢睇落去嘅，即係睇落去啲風景咧，佢就係一個無遮擋嘅。如果你買高幾層嘅話咧，咁佢睇落去嘅視野會開闊好多。哇！咁我哋其實樓下呢幾層咧，嗱，見唔見到一個大露台啊？咁可能佢嘅唔知2樓吧，2樓左右咧就可能係有一個大露台嘅。咁我哋再行入去咧，睇翻我哋嘅一個休息空間嘅。咁呢度咧係動靜分區一個休息空間嘅設計，都係啲傳統嘢嚟噶啦。咁我哋再睇下我哋衛生間嘅先嗱。我啱啱講到咧，如果你揀精裝修嘅話咧，咁都係加翻少少錢嘅啫。咁嗱，佢毛坯係9300到1萬蚊左右啦。咁即係你每一個方咧加翻100到200蚊左右就可以帶精裝修噶啦。咁呢度嘅話咧就係我哋衛生間位置啦。咁到時交付俾你嘅話咧，佢都係呢啲鏡櫃咧，全部都係有啊。馬桶啦，就呢啲咁嘅玻璃門啦。同埋佢嘅花灑呢啲啦，仲有呢個位置放毛巾嘅，咁佢都係有埋俾你燈掣，全部都係做好晒噶啦。咁佢個衛生間嘅話咧，就唔會話太窄，咁就正常嘅一個 size 嚟嘅。其實嗱，我再企埋入去淋浴嗰度，咁呢度都唔會話好窄，就呢個門設計得有啲奇怪啦，即係咁有啲窄。我中意嗰啲即係衛生間咧，其實用啲趟門咧會比較好嘅。咁我哋再行翻出嚟睇埋啲房嘅。先嚟睇一個兒童房吧。咁一個兒童房嘅話咧，咁佢呢一邊呢橛啊，嗱，佢埋邊一橛咧，都係一個贈送俾你嘅一個 size 嚟嘅。咁我哋成間房嘅話，計 size 嘅話咧，就依度到依度都係計翻 size，嗰邊係贈送俾你嘅。咁呢度嘅話咧，咁你可以 set 翻好似發展商嘅一個設計啦。咁呢度擺咗一個咁長嘅一個收納台啦。
咁可以做書台又得，做我哋嘅梳妝台都得。咁呢邊就係衣櫃嚟噶啦。咁其實你都可以，如果你多衫嘅話咧，咁你可以將嘅衣櫃做大啲都得嘅。因為呢個位置嘅話，呢間房咧就好好設計。有冇覺得咧？呢一間客房咧，佢好闊落啊，一啲都唔怕窄嘅。其實你睇下佢擺咗張床之外咧，仲有咁多位置嘅。咁呢度咧都係望翻出去嘅景觀咧，都係望翻我哋內園入邊嘅。可能咧佢犧牲咗客廳嘅位置同埋廚房嘅位置啦，仲有我哋飯廳嘅位置咧，咁咧就顯得啲房咧就大間啲咯。咁呢一間房都好大間嘅，呢間係客房嚟嘅。咁佢都係啲基本嘢啦，都係擺2個床頭櫃啊，一張3邊落床位嘅床啦，仲有我哋嘅衣櫃啊咁咯。咁呢度嘅話咧，其實咧嗱，好闊嘅呢度嗱，你睇下見唔見到啊？可以唔俾你擘開咁多位置都得噶。呢度咧，呢個位置係好好用噶。咁我哋可以擺翻啲即係收納櫃啦，收納翻啲被鋪都得嘅。咁嗰邊咧除咗擺衣櫃嘅話咧，可以做翻我哋啲梳妝台啊，或者做一個細嘅衣帽間都得嘅呢邊。咁佢望翻出去咧，同主陽台景觀係一樣嘅。咁因為今日咧係落雨天嘅話咧，你自己睇啦。陰天嘅話咧，佢嘅一個光線都唔錯啊。而且佢一個設計係無主燈嘅，我關燈俾你哋睇下效果，唔會太暗噶嗱。有冇見到啊？依家係冇開燈一個狀態，係咪唔會話太暗咧？呢間房其實佢採光係幾好嘅呢度。咁我哋再行埋去睇下嗰個主人房先。咁我哋主人房咧，佢係按照升級嘅一個套，即係升級酒店啲套間去設計嘅。咁呢度咧就係做翻一個鑽石型嘅一個衛生間啦，套間嚟嘅。咁佢即係107方就有4個房啦，同埋2個衛生間嘅。咁呢啲基本嘢都係有嘅，都係有明窗嘅。咁我哋再行翻出去先，呢度咧就係我哋主人房嘅，咁佢都係一個3邊落床位啦，1.8米呢張床都有啦。咁佢呢度嘅話咧係連埋床頭櫃，連埋我哋嘅衣櫃喺呢度嘅。咁佢啲設計咧，我覺得有啲奇怪啲設計，即係普通咯，普通嘅嗰啲傳統設計嚟嘅。咁呢度咧佢就都係床頭櫃啦，但係嗰個櫃咧櫃死咁長。嗱，呢邊佢就係一個櫃嚟嘅。咁呢度我都唔知突出嚟咧，其實呢個位置係好好用嘅，你可以訂做翻一個櫃啦。咁到頂嘅一個櫃之後咧，你可以放翻攞嚟收納我哋啲手袋都得嘅。咁我哋再行翻出嚟先，咁呢度係預留咗一個180度一個大飄窗啦。咁呢度望翻出去景觀都係同主人台一樣嘅。咁啱啱都講咗我哋價格啦，清水房嘅價格係9300到1萬蚊左右嘅。咁有啲可能貴少少嘅話咧，佢就10000幾百咁咯。咁如果係精裝修嘅話咧，係10500到我哋嘅12000蚊左右嘅。咁我哋再去睇埋我哋下一個示範單位。依家嚟到我哋139方嘅，咁139方咧，佢做咗一個4+1戶型，即係5房1戶型。咁但係咧，要講翻一個唔好嘅點咧，我唔係好中意佢呢度大面積係門對門嘅，即係我呢一戶咧，就個門咧係對翻我哋對面呢一戶嘅。有啲人講話門對門嘅戶型係唔係咁好，而且佢仲係大戶型，仲要做到門對門喎。咁入嚟先睇下我哋嘅一個入戶花園嘅。咁入戶花園咧係呢一度開始咧就唔計你 size 啦。咁呢度咧可以揀一間房都得。如果你唔即係你需要咁多人住嘅話咧，3代同堂啊，係住埋一齊嘅話咧，咁你呢度咧係可以揀翻一間房嘅，做工人房啦，或者做長者房啦，或者做翻啲客房都得嘅。咁呢度一直都係唔計 size 啊。咁到時候咧，你如果呢度要做房嘅話咧，你自己咧就要圍起身噶啦。嗱，呢度開始咁圍起身封埋頂嘅，咁要你自己去圍嘅。咁呢度其實咧啲空間咧係可以做到好多個。即係好多個好靈動嘅空間都係可以我哋自己設計翻嘅。咁你都可以咧唔做房嘅話，好似呢度咁種下花花草草，多一個陽台用咯。咁呢邊就做翻個鞋櫃換鞋嘅地方嘅。其實我幾中意佢啲咁嘅設計。咁呢邊嘅話咧就係我哋嘅餐客廳一體化啦。呢個戶型咧係南北對流雙陽台嘅，一邊嘅主陽台咧就係攞嚟望翻出邊啲靚景同埋一年四季嘅靚景啦。咁呢邊咧就係咧用嚟做生活嘅一個陽台嚟嘅。咁先帶大家睇下佢嘅廚房先。咁廚房呢度咧係做一個深度嘅 L 型廚房，係一個半開放式嘅廚房嚟嘅。咁到時候咧佢呢度咧上邊有冇見到啊？
嗱，佢呢度係有一個軌道嘅，咁呢度嘅話咧，佢設計半開放式嘅話咧，你唔中意嗰陣時覺得油煙大啦，咁你就可以 lift 埋佢咧，都唔會影響我哋廚房嘅美觀嘅。咁呢度咧係放冰箱嘅位置啦，即係放雪櫃嘅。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嘅一個廚房位置，佢全部區域都已經分好晒噶啦，煮嘢啦、切嘢啦、洗嘢啦，全部都係有嘅。咁呢度就係一個吧台嚟嘅。咁我哋呢邊嘅話咧，佢咧係做翻一個餐台，擺咗一個6人嘅長台餐台嘅。咁其實咧，佢呢度如果擺圓台嘅話咧，就會顯得嘅空間會有啲窄嘅，因為佢呢邊係做咗一個到呢邊嘅一個長櫃喺度收納啲酒櫃啊嗰啲嘅。咁先睇下我哋嘅生活陽台嘅。咁生活陽台嘅話咧，因為呢個戶型咧，佢係4開間朝南戶嘅，所以佢呢邊嘅一個生活陽台咧都唔會話好逼仄咯。咁呢邊可以放翻我哋洗衣機啦，同埋我哋晾衫位置可以 set 翻喺呢度嘅。我哋再行翻出嚟睇翻我哋嘅客廳同埋我哋嘅一個主陽台嘅。嗱，呢度就係我哋嘅客廳位置啊！嗱，呢啲咁嘅開間先夠噶嘛，你睇下，起碼我個人坐喺度，電視機都唔會話咁近啦，係咪啊？咁呢度咧就係咧嗱，佢比啱先107方嗰個開間真係闊好多啊！嗱，1、2、3、4、5，差唔多5米左右一個開間啊，都有噶啦。跟住呢個客廳嘅話，其實好好用啊！你有冇覺得好闊落啊？佢有種2000尺嘅一個視覺感啊，真係啊！嗱，餐客廳一體化，咁佢餐客廳一體化嘅話咧，超10米嘅一個長度嚟嘅。咁我哋再嚟睇埋我哋嘅主陽台嘅。咁主陽台嘅話咧，佢約4.5米嘅一個長度啦，咁佢嘅一個闊度嘅話都好闊下噶。嗱，咁我哋再望翻落嚟，我見到個泳池啊！嗱，泳池啱先我哋向嗰邊圍起身嘅嗰度啊，嗱，圍起身嘅啱先我哋講起嘅泳池就喺呢度啦。咁我依家現時咧身處位置咧就係喺2棟呢邊嘅。咁2棟咧，咁佢就喺一入門口嘅左手邊就係2棟啦。咁我哋泳池咧就買2棟嘅一個單位咧，就去望到下邊嘅泳池噶啦。佢啲水景呢一戶係可以大面積嘅話咧，睇啲景觀係好靚啊！比啱先107方睇嘅景觀真係唔一樣，唔怪之嗰啲大面積嘅嗰啲戶型咧，睇啲景都咁靚嘅。咁我哋再行翻出嚟先。哇！呢一個戶型咧，我係好中意嘅。佢每一個設計我都覺得好好，因為佢每一個地方咧都顯得好大，無論係廚房啦、客廳啦，定係佢啲走廊啊，定係陽台啊，佢啲設計都好大啊。咁我哋睇埋嗰啲廁所同埋個衛生間大唔大先？哦，佢呢度仲設咗一個櫃嚟嘅，係咪啊？我呢度係啲櫃嚟噶啦，嗱，呢啲都係啲櫃嚟嘅。好，我哋再嚟睇下衛生間先。呢個係公共衛生間嚟，哇！3段式嘅衛生間好闊啊，你睇下，哇！呢啲先係大面積應該有嘅嘢嚟噶嘛。咁佢呢度係做咗一個收納櫃啦。咁呢邊係一個3段式衛生間，佢將洗手嘅搬咗向最出邊嘅。咁中間呢度嘅話咧，咁佢就係一個廁所嘅位置啦。咁呢度咧就係沖涼嘅位置啦。每一個空間咧都係好大嘅，而且佢啲細節做得好好啊。嗱，咁佢呢個沖涼嘅位置可以放到一個浴缸嘅，因為佢比較闊啊，1.5米左右都有噶啦。佢呢度好，我哋再行翻出嚟，哇！佢衛生間超闊啊，頂！好，我哋再行埋對面睇埋我哋啲客房嘅。咁呢一個客房嘅話咧，佢咧係放咗一張3邊落床位嘅。嗱，有冇見到？覺唔覺得佢啲客房嘅空間咧都唔會話好窄㗎，都係好闊落嘅。佢每一個空間都咁呢度其實咧，我覺得係可以間一個衣帽間嘅。咁呢邊嘅話咧，你可以並貼張床咧移到嚟呢度過少少，跟住嗰邊咧可以做一個衣帽間，細型嘅衣帽間嘅。咁呢邊都可以擺翻我哋嘅一個梳妝台嘅位置、書台嘅位置，可以擺翻嚟呢邊嘅。咁呢邊嘅話可以移下張床過嚟嘅。哇，好闊啊！佢呢間房。起碼俾我感覺成有冇十幾個方咯。我呢度咧係我哋第二個客房吧，因為啱先第一個客房佢送嗰個面積咧係做咗陽台嘅。咁呢邊個客房咧佢做一個公主房，都唔會話好窄嘅。嗱，鏡頭你哋展示下啦，唔會好窄噶，因為佢個房咧，嗱，呢度雖然放張
即係嗰啲細張嗰啲床啦，咁佢兩邊咧嘅闊度都係好闊，有咁多位置俾我哋做一個過渡嘅，咁可以做翻個每間房做衣帽間都係唔過分嘅，你自己可以睇到嘅。咁呢邊咧佢預留嘅明窗咧係望翻我哋出邊嘅景觀嘅。咁我哋再望埋第三個客房先嗱，佢主人房係做咗依邊嘅，咁我哋等陣先講呢個主人房，先嚟講呢一個客房。咁呢一個客房嘅話咧，我本身以為呢一個客房係主人房嚟嘅，但係冇諗到咧，佢嘅主人房係做咗喺隔離嗰間房嚟嘅。咁呢一個客房嘅話咧，佢都係好大啊，大到好似人哋嗰啲主人房咁大啊！我一啲都唔誇張啊！如果你哋咧想嚟實地睇呢個屋苑嘅話咧，一定要嚟實地感受一下佢每一個房係幾大嘅。咁嗱，佢呢邊咧全部都係好闊落㗎，係咪啊？咁佢依度嘅話咧，預留嘅明窗都係望翻出邊嘅景觀嘅。咁其實講真係佢每一間房嘅空間咧都係好大，因為我覺得佢依一個139咧，就係要有翻139嘅嘢，即係嘅空間嚟嘅。因為139咧，佢呢度嘅實用率咧真係好高啊，而且佢贈送嘅空間咧俾我哋咧都係好多嘅。咁呢度係2個衛生間，我哋再去翻最後一個主人房俾大家睇下嘅。嗱，主人房係響呢邊㗎。好啦，嗱，你以為到呢度就算啦，係咪啊？其實我啱先都唔知，原來佢仲隱藏咗一個空間喺呢度啊！呢度係我哋休息空間啦。嗱，你哋睇到嘅鏡頭展示到只有呢度一張床啦，一個床頭櫃啦，同埋一個收納櫃嘅，仲有我哋嘅明窗，你以為咁就算係咪？嗱，呢邊咧就係一個隱私嘅 L 型嘅一個衣帽間啦，呢啲先係我覺得應該有嘅一個主人房嘅一個 design 嚟嘅。咁我哋咧行翻入去嘅話咧，就係一個衛生間，而且佢衛生間好大，每一個衛生間嘅空間都好大。你睇下，嗱，呢啲瓷磚嘅話，你睇下，我一步跨度係咁闊啦。嗱，1、2、3到呢度，哇，應該都有成差唔多4米左右嘅一個長度噶啦。佢呢度嗱，而且佢一個梳妝台，唔係佢嗰個洗手台嘅話咧，已經切到係起碼都有成1.5米左右吧，1.4米左右都有噶啦。嗱，呢度你睇下佢呢啲咧，基本上咧到時過你精裝修嘅話咧，都係有翻俾你嘅。咁現時呢個單位咧，佢嘅價格咧都係一樣嘅，毛坯咧都係9300啦，到我哋10000幾百嘅。咁精裝修咧就係咧11000到我哋嘅12000蚊左右嘅。咁我哋呢度咧係作為我哋最後一個示範單位啦，因為今日咧其實人都好多噶，雖然話係落雨天，但係好多人嚟拍攝呢個樓盤啦，同埋仲有好多客戶咧都過嚟呢度實地睇嘅。咁 Jojo 嘅話咧，就下次咧等到佢嘅商場開業之後咧，再帶大家咧嚟到呢度實測埋佢嘅商圈嘅。咁我哋咧就呢一期節目咧就差唔多到呢度啦，好感謝大家咧收睇 Jojo 嘅頻道嘅。咁咧如果中意我條片咧，記得俾翻個 like 俾我啦，同埋俾 share 俾身邊更加多有需要嘅朋友仔啊。咁記得啦，實地睇樓嘅話咧 call 翻 Jojo， 上方有我嘅聯繫方式嘅。咁如果你想咧星期1到5平日揾 Jojo 睇樓嘅話咧，我哋係有車啦，私家車響呢邊啦，響到香港嗰邊啦，接你過嚟睇樓嘅。咁如果係週末啦，咁我哋都係有睇樓團嘅，或者係5一假期咧，我哋都係有睇樓團嘅。咁睇樓團嘅話咧，上車地點咧就響翻我哋嘅香港太子啦，同埋我哋深圳福田口岸嘅。咁呢一期就差唔多到呢度噶啦。如果想了解大灣區任何一個屋苑嘅資訊咧，都可以評論俾 Jojo 嘅。咁如果想要呢個屋苑咧更加多資訊嘅話，都可以評論區留言俾 Jojo。咁呢期就到呢度啦，我哋下期再見，拜拜。如果中意我條片，記得俾翻個 like 俾 Jojo 啊 ，share 俾身邊更加多有需要嘅朋友仔。我哋公司係有免費睇樓、專車接送、裝修、收樓、驗樓服務。想了解更多大灣區屋苑資訊，可以通過以上方式 call Jojo。記得訂閱翻我嘅 channel 啊！